唔好將人生賠喺愛情上，唔係每一個人都合適婚姻。最近 Netflix 嗰套超紅嘅劇《欠你的那場婚禮》入邊嘅台詞，每一句都係我嘅心聲。我今年33歲，一個人住，一人事業，單身，好自由，好獨立。好多人好似睇唔順眼，話我太獨立。你一個人唔會覺得孤獨咩？會，間唔中會嘅。但係你知唔知真正嘅孤獨係咩啊？係婚姻入邊嘅孤獨，仲要假裝唔孤獨。然而獨立有咩唔好啊？唔通靠男人先叫好命咩？嗰啲叫賭命。而呢啲人真正想講嘅係，你30歲要趕結婚嘅尾班車，31歲咧就要將個仔生出嚟。好似你30歲都唔結婚咧，你就一輩子搭唔到車咁。尾班車我一啲都唔趕其實，而我見到嘅唔係好多人結婚，係好多人離婚。當你急住將自己嫁出去，你有冇試過參加嗰啲相親式聚會？每個人都係一樣嘅開場白，一樣嘅自我介紹。啊，你係做咩工㗎？你平時中意做咩啊？你就好似面試咁樣，呢啲聚會仲攰過返工。返工我至少有糧出，我去相親時間都陪埋。後來我發現其實人大咗咧，我更加想要嘅係平靜。我可以同男男每日散步睇日落，靜靜喺屋企睇書聽歌。呢一種嘅平靜，比起不斷去見嗰啲可能性嘅關係，我更加喜歡。好多人將女人對自己嘅尊重睇成係拒絕，唔降低要求你等於放棄愛情。相反，我係好浪漫，非常相信愛情，所以我先唔願意因為咩年齡界限急住將自己嫁出去。呢一種狀況就好似你係一個就嚟過期嘅商品。Sorry，我唔係一個商品，我亦都唔會打折咯。最後我想套用劇入邊嘅一句説話：我單身係因為冇人愛我？No，係因為冇人我喜歡。而你以為只係結唔結婚嘅問題，唔係啊，係要唔要跟風嘅問題。而我拒絕喺呢個社會上盲目跟風。